我哋就嚟到淡路島啦，呢度就係淡路島啦。彩虹姐你又煩住你。我哋依家終於嚟到淡路島啦，塞咗一陣車，食嗰個早餐先。嗱，你睇下啲老人家。首先第一站就醫好佢哋啲肚先啦，你睇下佢哋幾肚餓，好鹹啊，係咁嘅日本嗰啲拉麵。大戶人家，哇！食完早餐就喺度 shopping 啊，即刻。仲有一個大戶人家俾緊錢啊！嗱，買完嘢之後咧，落毛毛雨喎。嗱，你睇呢個老人家後面插住把遮都唔肯用喎，睇有大風喎，吹到個頭，睇成個達摩。哇！呢度就係淡路島其中一邊嘅海岸線。今日個天就麻麻地。我哋依家嚟到呢個地方，食咗未啊？嚟到呢個地方食咗未啊？玩霹靂呢個啊，係要預約噶，一定要上佢哋個 Instagram 嗰度預約先至有噶。約咗之後咧，嚟到咧，每人有一 pack 呢個士多啤梨嘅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 order 嘢。好似呢度咁樣，可以自己將啲 cream 啊、士多啤梨擠上個蛋糕度嘅，好過癮啊！好。跟住之後，我哋一陣間咧仲可以玩摘士多啤梨。你睇上面嗰啲士多啤梨，呢個活動幾特別。換個章咯，因為人家都係適合。有你都冇章。不過咧，日本嘅嘢都係要自助嘅。啊，地氈自己鋪啦，台凳自己攞啦，即係呢個霹靂嘅位咧係自己 set up 嘅，係啊。冇咩啦。我老豆呢個頑皮小朋友，佢好開心，係。咁我哋而家開始 order 咗嘢食先。呢度亦都可以剪士多啤梨，睇下靚唔靚先。士多啤梨，哇，好靚啊，好紅啊啲士多啤梨。你一定要好紅嗰啲先好剪，同埋剪咧，你知唔知佢係咁樣剪㗎？拎住個框咧剪呢度。係啊，我係剪呢度。剪呢度。哇！呢個夠大喎，呢個。呢個夠紅啦，呢個。唔夠大啊，要好大。唔使大㗎，細個都好食。你睇下我，你睇我呢個幾靚。係喎。咁我剪唔剪啊？一齊剪啦，依家。剪啦。你睇下呢個。要攞呢啲啊。有個麻煩就係佢咧，譬如你 order 嗰啲蛋糕啊嗰啲咧。咁咧就要 scan 佢個 QR code 啦，但係佢 scan 咗之後全部都係日文嘅，咁變咗如果外國人嘅話咧，就要行去前面。喂，磅士多啤梨收銀嗰度啦，佢就同佢 order 咯。喂，你剪呢度啊？男仔都識英文嘅。剪咗啦，係啦，剪啦，你剪咗未啊？佢冇頭先佢 order 嗰啲冇漢堡包同埋意粉都冇，我求其 order 咗啲蛋糕啊、茶啊咁樣一齊 share。嗱，其他人咧就喺下，又係啊揾個地方咁樣霹靂嘅。其實我覺得呢度好啱老人家咯，真係，即係唔好話老人家，係一家大細都好玩。入場費咧仲包每人一 pack 呢啲士多啤梨，好紅啊，個個都好紅。呢個咁少啊，少，但係你嗰啲大粒啊嘛，細粒先至多噶嘛，甜都話唔準啊，呢個小朋友。跟住隨意自己擠啲 cream 落去，跟住你想點樣整就點樣整啦。不過我唔要咁多 cream， 佢有個士多啤梨醬，可以加啲士多啤梨醬加落去。士多啤梨醬要多啲都唔緊要，因為士多啤梨真係好香啊。跟住咧，你可以自己咧攞你買咗嗰啲，攞你嗰啲士多啤梨。未稱喎。吓，清咗啦！幾多錢啊？嗰啲240，跟住咧240。嗱，你中意自己點樣整都得嘅。2400啊？即係100蚊啫喎，抵喎。誒，佢仲有呢啲配料。OK 喎。俾你玩嘅，有啲餅仔啦，你可以即係呢度，哇，幾靚，幾靚，幾好玩。老豆，你唔玩啊？你試下呢個士多啤梨。喺呢度，跟住呢度仲有幾嚿嘢，
係啊，佢半條腸啫嘛，咦不過上下啊嘛。咦，仲有個花花喎。誒，跟住咧仲有個呢度嘅標誌，加埋落去，完成 video。琴母依家輪到琴母整緊啦，阿琴母整緊一個佢自己嘅生日蛋糕。你要快手啲得唔得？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琴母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舅父食一啖，食一啖，快啲食一啖，嘴佢，嘴佢啦，嘴佢啦，好嘢！生日快樂！依家啊，我哋就嚟琴母最中意嘅 Hello Kitty Land 啦。依家就係呢個就係嗰個大蘋果，哇，影唔晒添。大蘋果不落緊雨，我哋而家排緊隊入場。你睇下部 lift 嘅頂幾靚，哇！你睇呢度有個照妖鏡。咦？照妖鏡照到邊個？咦？叫到。呢條就係行得一路行得噶啦，呢條就係淡路島嘅 Ladybird Road， 就有呢啲咧56色嘅屋仔嘅餐廳啦，跟住咧又係海邊啦，好靚嘅。不過人哋話咧呢幾間食嘢就普普通通啦，即係唔係話好好食，因為佢都係食啲西餐嘅。前面咧呢幾間黃色嘅咧就係 Ladybird Road 最主要嘅屋仔，影出嚟就好靚嘅。不過落雨，我哋都係經過就算。又去咗另外一個 Hello Kitty 嘅地方啦，呢度就係食嘢嘅。哇，有個大嘅 Hello Kitty， 哇，跟住呢度食嘢嘅，跟住呢度好多人，超多人啊，超多人。Hello Kitty 愛好者，睇下 Kitty 扭到啲咩 Kitty， 有冇300啊？我有啊，夠唔夠啊？哦，哇，銀包仔都係 Kitty 啊！300，咦？唔係個個 Kitty 嚟嘅喎，唔係㗎，哇！睇你好唔好彩㗎咋？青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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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咪實有㗎？實有嘅，睇下佢扭到咩啫？青蛙，青蛙，睇下咩嚟㗎？係咪啊？咩色？要揭開先知啊！梗係啦，有冇膠紙㗎？有啊，呢度個睇到咯。係咩？哎呀，唔係 Hello Kitty， 恭喜你，恭喜你，再扭過。我哋今晚就訂咗依間酒店，唔係酒店係餐廳，叫做 Parsley 食嘢。本來個 view 咧就好正嘅，哇！蒙添落雨影到，咁啊個 view 好正嘅，望住個海景嘅，依家乜都睇唔到。Parsley， 哇！大家都有嘢食啦，正唔正啊個牛扒？呢個係淡路，係啊淡路漢堡，正唔正？老豆得唔得啊？可以啊，呢個銀魚仔 pizza。要筷子，呢個西餐嚟嘅喎。因為落雨絲濕，我哋都係食埋呢個燒餅，完成今日最後一個行程，就喺架車度食燒餅，熱辣辣嘅燒餅。呢個咧，呢個小朋友咧食得好快，佢話熱辣啊啱啱好，我哋就辣嘴。